我做個生動啲嘅比喻，我向前一步就係踏入惠州大亞灣啦，向後一步其實就已經係深圳坪山啦，踏入深圳地段啦。所以係好多業主啊，有時喺屋企發個定位咧，都可以定到深圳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J 仔啊。Hello， 大家好，我係細細啊。咁依家我哋所企嘅位置咧，係我哋惠州同深圳嘅一個交界處啦。大家可以睇到我身後呢個牌啊，佢過去咧就係我哋嘅深圳嘅坪山啦。咁過去嘅一個房價咧係去到2萬蚊起嘅。咁依家我哋呢個牌隔籬咧係有一個樓盤九晒虎啦，佢嘅單價淨係需要1萬蚊，係啦，而且係帶正裝交付噶。咁啊，經常提及到大亞灣就係深圳嘅後花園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咁啊同時啦，就係呢一步之遙，大家嘅樓價都係相差咗接近1倍嘅。咁啊，講一講附近先啦，同大家介紹下。講到後面就係深圳，睇到我身後有一大堆嘅產業園，咁後面就係屬於坪山嘅科創園，裏面駐紮嘅都係一啲千億級嘅高科技嘅產業。咁啊，包括咗一啲芯片嘅製造啦，生物醫藥嘅研發，新能源汽車嘅研發。咁可以講裏面工作嘅人都係一啲高淨值人士、高科技嘅產業。咁呢一個樓盤嘅開發商咧，其實係我哋本地嘅一個開發商噶。佢咧喺本地係開發咗好多嘅一個樓盤。呢一個樓盤可以話係我哋呢個開發商係打造到比較高端嘅一個樓盤啦。德豐係咪？德豐地產係啦。咁啊，同大家介紹下德豐物業嘅物業費同埋停車費啊。咁佢嘅物業費就係2個9一平，咁停車場咧就分開咗有地面同埋地下嘅，咁地面就比較晒啦，平少少，85蚊一個月，地下停車場就有蓋啦，就係250蚊一個月。咁啊，講完呢個開發商啦，咁又同大家提下周邊嘅配套啊。咁呢度其實係屬於呢個德州同埋錦繡嘅商圈嘅，我哋九晒虎身後就見到我哋嘅寶來廣場啦，係寶來廣場，就喺隔籬。同時咧，夜晚呢度仲好有呢個煙火氣息嘅夜市啦。咁就加上呢度我頭先提及過係深圳同埋惠州嘅交界處，其實呢個位係享受到2個城市嘅配套嘅。你去前面啱啱提及寶來廣場啦，又或者去到身後深圳坪山嘅一啲夜市商場，2個城市嘅配套你都可以擁有。係啦，咁呢度去到沙田地鐵站咧係非常之近嘅，佢依家過去咧係只係需要4公里嘅啫。咁日後咧，我哋係仲有一條路係規劃緊，佢通車之後咧，直接係1.9公里就可以直接去到沙田地鐵站，係非常方便噶。等直接搭個地鐵到達我哋嘅蓮塘關口咧，直接轉港鐵就仲加方便啦。咁啊，第二種方式就係都經常提到啦，打滴滴由呢度叫車去到蓮塘口岸，大概係50到60分鐘嘅車程。咁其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啊，最後又提及下教育啦，我哋呢度咧教育其實資源就唔可以講得上特別豐富嘅，但係應該有嘅都有。咁附近500米內就有呢個道南小學啦，而且佢嘅一個享受嘅中學咧係一個大亞灣嘅山中啦，係稍微可能會遠咗少少啦，係大概係4.8公里左右，係喺龍崗城嗰邊啦。所以話呢個教育嘅一個配套咧可以。講唔上係最好啦，但係話好似你講齋，應有嘅都係有嘅。咁啊，始終佢最大賣點並唔係話教育配套，而係經常會喺深惠兩地通勤返工，或者經常會落到去深圳嘅人群就特別適合啦。咁講咗咁多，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咁啊，一上到嚟16樓呢度，總共係2部電梯，一層4個單位，2梯4戶嘅設計。咁依家睇嘅呢個係119平，4個房間，2個廳。2個洗手間嘅，咁啊一入到嚟見到獨門獨戶嘅設計啦，係啦。咁其實呢個空間係隨你點樣運用嘅，擺鞋櫃又得，咁啊譬如呢個窗口位種少少綠色植物都冇問題，只要你唔係太過分太多雜物阻塞到就係都係屬於你噶啦。咁我哋入嚟到睇下呢個門嘅一個交配嘅密碼鎖，指紋密碼鎖仲係 Samsung 嘅喎，咁都算係落嗰啲成本啦。咁啊，門後一部6門嘅鞋櫃到頂嘅，下面就預留少少空間可以放一啲拖鞋啊，即係每日都會着嘅鞋。設計都可以咯，還可以啊。咁啊，空間都足夠，大概我諗收納到超過100對鞋啊，夠位。
呢度仲有塊連身鏡咁出門可以整理下儀容啊，睇下有冇話夠唔夠靚仔今日。咁入嚟嘅右手邊呢間咧係一個客房啦，客房咁啊，四正正咯，夠四方啦。咁啊，飄窗外睇一睇景色就冇㗎啦。其實都係樓望到樓下少少園林嘅景色啊。咁啊，再出去睇一睇個餐廳位。入嚟佢係南北通透嘅喎，兩邊帶陽台嘅。南北通透，採光好，通風好，呢樣都係老生常談㗎啦。係啦。咁啊，餐廳位其實睇到都闊落嘅，呢個開間有接近4米有冇啊？冇，3米。係冇。3米嘅開間。感覺到3米5左右吧，應該係有。3米幾嘅開間。咁其實呢個位置擺一張8人嘅圓台，都足夠啊。或者一張6人嘅長台，都可以。絕對夠位置。咁呢邊靠牆可以再做個餐邊櫃啊，做啲酒櫃啦。呢個位置係作為餐廳嚟講係夠用㗎啦。足夠使用。咁啊，再睇睇呢個露台咧，差啲意思咯，感覺上咧係細咗少少嘅，窄啲。老實講，即係其實我自己就預料唔到喺今日睇119平嘅單位出現呢個露台。呢個露台其實應該係屬於啲60-70平嘅單位嘅大細嚟嘅。咁啊，但係佢俾咗你，其實都有佢嘅用處嘅。呢度擺部洗衣機，上面真係作為一個洗衣晾曬嘅地方咯。擺部乾衣機晾曬，呢度裝個水龍頭，正常使用咯。睇睇個廚房，廚房咧入到嚟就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咁啊3件套啊，呢個2件套，但係呢個咧到時你收樓之後，開發商會補翻俾你嘅。咁就抽油煙機、爐具、消毒櫃，正常3件套俾到你嘅。咁其實係乜嘢牌子咧？就係冇寫嘅。咁啊冇標明牌子呢樣嘢就差啲啦。係啦。咁啊正常使用冇問題嘅，包括一啲櫥櫃啊、星盤下面嘅櫃都係已經提供咗啦。咁啊預留咗空間俾你做雪櫃，但係呢一個位咧，雙開門可能就係窄少少啦。我諗頂多都係放部大啲嘅單門雪櫃啊。呢個客廳嘅闊度就比較闊啲啦，好似頭先你講應該係有4米。呢度就有4米啦，頭先嗰度3米幾。咁啊呢個客廳擺張4人牆嘅 sofa 就啱啱好嘅。其實佢係連電視牆都係幫你做好晒㗎啦，而且做嘅係硬板咯。白色雲石紋理嘅設計，就比較唔會過時咯。咁呢樣嘢要讚一讚佢，因為一般嘅精裝交付房咧，電視牆都係直接係油漆油白嘅。咁佢叫做一部牆嘅設計俾你，呢度仲有一個木紋有條理嘅搭配，一塊板嘅搭配，咁其實慳咗少少。搭配埋你有冇發覺佢嘅一個天花都係做咗㗎？有個假天花，裡面可以裝啲燈槽啦。咁啊呢樣嘢值得讚一讚嘅。咁啊，唯獨是咧，我個人有少少唔中意啊，美中不足就係見到呢個餐廳同客廳嘅位闊度係唔一樣嘅，係有一個身位嘅相差嘅。咁整體嚟講，望落去成個餐客廳就冇咁融為一體啦。呢個算係美中不足啊。再睇睇呢個大露台，7米長，呢個大露牆就大啲啦。其實咧可以分翻少少，頭先其實佢呢個露台做5米，分翻2米過去，咁就啱啱好啦。咁但係佢俾到你，我哋都照睇睇景色先啦。咁景色咧就唔算話特別之開闊，但係都望到對面嘅公路少少山啦，樓下嘅綠化啦，都係俾到你嘅。咁啊，樓間佢足夠嘅距離就。同埋有個好處，主要咧都唔係正面咁樓望樓啊，都係一個側面嘅角度，咁就冇咁尷尬啊呢樣嘢。咁呢個長陽台咧，其實佢哋都係可以種啲花草啦，種花草，擺張茶几，擺張搖搖凳，喺中午嘅時候太陽曬嚟攤下。呢個都係佢一個亮點咯。咁啊喺呢邊過一過嚟咧，見到呢個長露台係通往客房嘅喎。咁啊客房間隔正方視正。咁擺一張雙人床都係足夠距離嘅。係啦，咁就直接好似我講啊，呢種房間最適合俾老人家住啦，係最好嘅。做長輩房，陽光曬到入嚟，而佢未必一定要由呢度出翻去到客廳或者餐廳，可以由露台度出去。咁露台嘅即係呢個一出去可以裝個生活陽台，包埋水龍頭嘅，平時洗面洗手都方便啦。
我哋再嚟睇睇呢邊嘅兩間房咯。哦，呢度係仲有呢個客廁。誒，兜翻過嚟講呢個客廁先，因為頭先喺露台穿出嚟。咁客廁咧就做到乾濕分離啦，包括鏡櫃啊、水龍頭，所有嘢都已經係精裝交付配套到俾你啦。咁正常使用嚟講咧，空間都係足夠嘅，就唔需要話側住身過啊。其實唔算特別大，但係空間就正常啱好咯。呢一個係陽光房喎，佢係贈送一半面積嘅。其實呢道牆咧唔係承重牆啦，後期係可以將佢咧褪翻少少出嚟啦。即係打咗佢褪翻出嚟，係啦，做大啲間房。咁呢間房就大啲咯。咁啊呢間算係多用途嘅房啦。視乎你屋企有幾多戶人，需求大唔大，可以攞嚟做防風窗，亦都話可以做一個麻雀房。你中意玩音樂嘅，做音樂房。呢間房咧，佢雖然係朝北㗎，但係佢係有兩邊採光嘅咯，所以佢嘅一個陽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佢向東啊嘛，呢邊東北係啦。咁啊，再睇睇間主人房。咁啊，嚟到主人房啦，見到咧呢度有一個凹咗去嘅設計喎，凹咗入去。直接係拐過嚟啦，直接先去到我哋一個洗手間啦。洗手間隱私性會比較好啲咯。洗手間又係一樣，精裝交付乾濕分離係俾到你㗎啦。咁俾我感覺咧，主人房嘅套廁係比客房嘅即係客廁要大少少係嘛？咁而出到洗手間呢個凹位，佢點樣運用咧？做個衣帽間咯。係啦，我覺得可以訂做一個衣帽間，呢度係衣櫃。咁啊，呢度可以有鏡啊，平時做一啲連埋化妝位都可以做到嘅。咁視乎你點樣運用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淨係放床就得㗎啦喎。放張 king size 嘅2米嘅大床都足夠嘅。咁啊，然之後對面牆可以擺部電視，做一個細少少嘅電視櫃都足夠啊。佢對運用埋呢個飄窗咯，即係坐喺呢度朝南向，坐喺呢度睇下書啊，或者都係幾舒服下。見到呢個中午時分陽光採光非常之好啊！但係都亦唔會話覺得係曬，呢啲都係朝南嘅優勢。4間房嘅採光都特別唔錯。4間房採光都好。咁呢一套房咧，佢嘅一個價格係點咧？即係10000蚊一平。係，咁佢嘅首付咧，其實依家淨係需要俾個57000啦，每個月月供到4700左右咧，就可以㗎啦。咁就可以擁有呢個單位啦。係啦。咁我個人總結咧，呢個單位我覺得算係中規中矩啦。有佢嘅優勢就係佢嘅最硬嘅一個價格優勢，地段。地段係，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冇得彈嘅，即係話呢個位置咧點講咧？因為你又知道喺呢度隔離咧唔係好遠啫，錦繡1號就對面馬路啫嘛。咁啊由深圳灣1號同設計師操刀嘅樓盤啦，價格咧係會貴好多嘅，去到16000到17000一平，其實貴咗60至70%。地段一模一樣，咁就係隔咗一條馬路對面啫。咁但係相對嚟講，佢可能嘅戶型用嘅物料設計都會比呢度高級好啲。係咁就視乎你個人需求啦。始終一分錢一分貨，但係我認為呢個樓盤呢度主要嘅賣點係呢個價格喺呢個地段嚟講係冇得彈嘅。主要嘅賣點都係呢個林森一步之遙就到深圳嘅地段啦。咁我哋再睇睇下個單位。好，咁嚟到32樓，帶大家睇另外一個單位，88平做到3房兩個廁所，係。咁啊入到嚟一樣啦 ，Samsung 嘅指紋密碼鎖係配備到噶啦。門後邊咧同時一樣係做咗成排嘅鞋櫃咯，一對8門嘅鞋櫃啊。咁啊然之後鞋櫃隔離仲有一個全新嘅鏡，全新鏡啦。咁出門又係整理下易用。咁佢一入門嘅左手邊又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咯，同樣好似頭先咁嘅3件套，後期呢一個爐具都係即係開發商會配翻俾你，配翻俾你㗎。預留埋擺雪櫃嘅位置啦。咁啊，其實呢一個廚房咧，仲有一個窗可以透一透氣，我覺得感覺就唔會話比我哋頭先睇嗰個細喎。明窗明廚。等入到嚟，呢種就係坐北朝南嘅戶型啦，係正。客廳同埋餐廳係融為一體嘅。係就冇咗頭先嗰個戶型，我哋講到話餐廳同客廳有一個闊度不一嘅問題，咁啊比較一個大橫廳嘅感覺啊。咁呢度係可以放張4人嘅一個，照舊放一張4人6人嘅餐台，進餐都係冇問題嘅。
咁呢一邊嘅空間咧就可以放個餐邊其實係櫃啦。可以再自己訂製成排嘅餐邊櫃都可以。到頂嘅餐邊櫃或者一個咖啡櫃，咁咪連埋排櫃一齊過嚟啦，就唔會覺得好違和咯。咁啊，客廳位放張4人嘅梳化都係冇問題，或者放張3人梳化加張按摩椅啊。呢個開間係有3米6，3米6係應該係3米6㗎。同樣係電視背景牆安排晒俾你，天花白雲石紋理嘅電視牆假天花，所有嘢都配備好啦。然之後睇一睇呢個露台，帶一個朝南向嘅陽台，朝南向嘅露台。咁啊呢個露台咧景色就開闊好多啦，對比頭先嗰個，咁就而且樓層夠高，呢度就冇嗰種樓望樓嘅壓迫感啊。咁望到呢邊就係屏山嘅科技園啦，咁啊可以睇到嗰邊嘅高正值人士每日幾點返工幾點收工啊。轉身嚟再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啦，休息區呢邊3個房，先睇睇呢個客廁啦。咁啊休息區客廁乾濕分離一樣俾到你啦。咁啊鏡櫃、星盤、廁所嘅櫃，所有嘢已經配備好晒啦。咁同樣俾大家示範一下，轉身啊空間都係足夠嘅，唔需要側住身過嘅。咁啊同埋咧呢條走廊過道啊，2個人企嘅闊度都係足夠嘅，你唔好側身，你可以平排企，睇到空間係足夠嘅。咁然之後，呢個陽光房同頭先一樣喎個設計，即係話你呢度係贈送一半面積，係啦。呢度有個駁。好，其實佢呢個係頂樓嚟㗎。咁後期嘅話，你可能要搭翻啲雨棚，整翻把太陽遮，整個棚咯。整個棚咁，其實陽光非常之好啊！你封晒啲玻璃窗一樣係就搭過去嘅，就係真正嘅陽光房咯。玻璃屋啊！係啦，玻璃屋陽光房啦。呢一個房間都係幾靚，即係佢設計到係幾靚下。如果有興趣種綠植嘅人啊，中意做植物，呢度就一流啦，做一個植物園。咁你就再將呢道牆頭先咁褪翻出嚟啦，咁呢個房間仲加闊啦，空間更加之大。再睇睇間客房，依家客房嘅空間都好大喎。睇到特別係採光非常之好啊！然之後間隔四正啦，放張雙人床、衣櫃、電腦台都係足夠嘅。然之後視野一樣，同啱啱客廳嘅露台一樣，非常之開闊，望到呢個好多綠化，即係好似類似公園，種咗好多樹。再嚟睇睇最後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係直接帶一個洗手間嘅。一入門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咁一樣乾濕分離，空間足夠，同時咧有2部窗啊，咁就確保咗呢個氣味嘅流通啦。呢間主人房咧，你會唔會覺得比頭先嗰個單位嘅主人房會大翻少少啊？感覺上闊落啲。闊落啲。特別個飄窗位，我覺得呢個飄窗可以再大少少。然之後配呢部玻璃幕嘅景觀，我個人就覺得呢個景觀整體就係成間屋啊開闊好多。咁啊一樣擺一張1.8米嘅雙人床，呢度靠牆補翻個衣櫃啦。係啦，放個梳妝台喺度。梳妝台，咁啊對面可以擺部電視，攤喺床上面睇電視都 OK 嘅。咁其實呢個87個平方嘅3個房間都唔細，而且佢嘅廳都係好闊落嘅。佢呢個實用率應該係就非常之高㗎啦。呢個算係一個實用型嘅戶型啦。咁呢個價格咧係幾多錢咧？都係均價1萬蚊左右。咁就首付係大概係57,000蚊。就同頭先個係一樣。係一樣嘅首付個比例。咁佢呢個係咁應該係月供係會少翻好多嘅。係月供係3,200蚊。係啦。咁就帶大家睇完2個單位啦。咁啊，如果覺得我哋講得唔錯嘅話咧，視頻嘅右上方有2個 QR code 係我哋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嘅帳號，可以透過手機添加我哋嘅帳號，又或者咧直接撥打我哋嘅手機號碼，咁就可以由我哋帶大家去睇更加多惠州嘅樓盤啦。我哋會有專車由惠州去到深圳各大關口接送大家上嚟睇惠州更加多嘅樓盤，咁啊為大家爭取最大力度嘅優惠，以最低嘅價錢買到最高性價比嘅樓盤。咁啊，覺得我哋講得唔錯嘅，麻煩點個關注、訂閱我哋嘅頻道，咁幫我哋俾個 subscribe 啦。咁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啦。咁如果覺得我哋介紹得唔錯嘅話咧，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咁啊，我哋下期再同大家再見啦，拜拜。